嚟到年尾，又係時候倒數聖誕節嘅嚟臨。今日就帶大家嚟到黃埔天地聖誕聖殿 The Wish Sphere， 即刻跟我嚟啦！今個冬日，黃埔天地化身成聖誕夢幻舞台，聖誕佈置融合音樂同電影元素，打造出多個打卡位。最吸引我一定係呢個4.5米高嘅鏡影星宇聖誕樹，由3層聖誕拱門組成，超過80粒七彩繽紛嘅聖誕波波懸浮喺半空，組成聖誕樹。無論日頭定夜晚，都一樣咁靚。細心睇下，仲有 3D 全息影像顯示音樂同電影主題，將聖誕音樂同電影融合埋一齊。向前行入黃埔號，見到直徑達3米嘅巨型幻鏡聖誕星球，彎曲嘅鏡面再加上5顏6色嘅裝飾同燈光，瞬間好似走入咗聖誕奇幻世界，夠晒特別啊！